Hello，大家好啊！我係一屋四寶嘅 Yan 啊。今日咧，雖然我把聲有少少爛，但係咧邀請咗兩個好特別嘅朋友過嚟同我哋分享佢一啲嘅經歷喎。所以咧，無論點爛都好啦，我都要堅持埋佢啊！喺2023年嘅4月份咧，日本就推出咗一個叫做未來創造人才嘅計劃喎。咁我身邊呢兩位朋友咧，其中一位就係透過呢個計劃咧嚟到日本呢邊預備佢嘅生活，預備佢嘅新開始啦。有請我哋嘅 Catherine 同埋 Austin。不如先介紹下你自己先啦。咁我係 Catherine 啦，咁我就係透過呢一個叫未來人嘅簽證咧，咁就喺日本住咗1年啦，咁而且我都成功咁樣續咗個證嘅咁樣。係，咁我叫 Austin 啦，咁我就係 Catherine 嘅男朋友啦。咁我而家咧就係用緊經營管理呢個計劃咧去進行緊我嘅簽證嘅，係啦。好，咁所以今日嘅未來人就係 Catherine 啦，呢個名好勁啊嚇！咁點解當初你會選擇未來人呢個計劃過嚟日本呢度咧？咁我哋當初咧一開頭發現，即係就睇新聞啦，就發現咗有個叫未來人簽證喎。咁因為我哋本身都喺度留意緊有咩方法，我哋都想嚟日本度試下生活體驗啊又好啊咁樣嘅。咁我哋就見到有個未來人簽證喎，咁我哋就去資料搜集下啦。咁就發現咧就係大學畢業5年之內啦，咁然之後有足夠嘅資金，我記得當時係大約2萬蚊港幣嘅。咁你有呢啲資料啦，呢個資格啦，咁同埋你個大學咧就係全球佢有個 ranking 嘅，就係100名以內，咁你就可以申請佢呢個未來人簽證嘅。咁咧最多延長就可以2年咁樣嘅。咁我嗰陣時就諗啊，咁呢個彈性好大喎，因為如果我去到日本嘅時候，我又可以揾嘢做啦，呢個簽證可以揾嘢做啦，咁亦都可以創業啦。因為本身我哋自己都係做小生意喺香港，咁我都想去日本度嘗試下，即係揾啲新嘅發展機遇咁樣。咁我就覺得啊，又唔使一定要用咁多時間去讀書啦，因為讀書簽證你又要一定要讀書，出席你又要夠啦。咁我又覺得咦，呢個未來人簽證的話就啱啱好就可以用，即係滿足到我嗰啲彈性嘅需求，我又可以去讀下書，又可以去揾嘢做，又可以去準備我嘅創業嘅計劃咁樣，我就選擇咗呢一個。就好適合你啦。係。咁但係 Austin 就應該係過咗嗰個畢業年時間啦，係嘛？你又唔適合用呢個簽證。係啦，其一啦，另一個sad 啲嘅消息就係因為我就冇去大學嗰個頭100大嗰件事啦。所以即係其實呢個簽證你話易又唔係易，但係話難又唔係難，但係都會係可能佢會篩選咗一定嘅人，然後某一類人就會適合去申請呢一個簽證咯。咁而家你過嚟日本生活，你係用咩簽證㗎？咁現時咧，其實我個經營管理簽證咧，其實係 OK 㗎啦。咁即係個進度都去到最後，可能翻去擺低個 passport，咁我就之後就會真正有在留卡，有經營管理簽證。係啦，所以不過例如頭先聽女朋友講，其實佢住咗喺度1年，咁我呢1年嘅期間，其實我都係用旅行簽證，有同佢一齊去度過，可能去租屋啊等等嘅，去體驗嘅。咁租屋啊，跟住仲有嗰啲咩電話啊、開銀行嗰啲，咁其實呢1年裡面，咁 Austin 你嘅意思即係話你係用旅遊簽證啦，咁其他就乜都靠晒 Catherine 咯。係文件即係租屋嗰個，因為好多都要再留卡，因為呢個簽證好個位咧就係我。因為好多嘢都要你擁有在留卡先至可以做到，即係例如你頭先講嘅有電話啦，跟住例如一啲就業支援啦，你去上網 apply， 即係可能你我想去做個就業支援，佢都要你係有在留卡啦。跟住又啱啱講到有啲創業嘅資訊嘅支援啦，咁都係需要你有在留卡咯，係啦，咁我就係咁。所以呢1年裡面咧，就係 Austin 做你嘅後盾，最強嘅後盾，咁就。呢1年裡面就覺得日本其實都真係適合自己嘅。係咁啊，因為我就頭先都有講到好多，我覺得日本咧佢個支援都幾多嘅，即係你作為一個外國人嚟講，雖然係啦，可能佢中間都會有啲困難嘅，即係當然我個困難就係我個情況就係我唔識日文啦，咁但係佢都會有啲外國人嘅支援，因為佢都好多種語言嘅，係例如即係你揾工啦，咁你都可以上網，佢有個即係外地嘅大阪，咁佢就會有個專係畀外國人揾工嘅大阪嘅網站，咁佢入邊咧都會有啲支援，就係有中文啊，有好多見到好多葡萄牙文啊嗰啲乜嘢，好多文嘅，即係其實佢都係想辦法俾你喺呢度點樣去生活啊，點樣去適應。係啦。咁即係大概生活咁呢個簽證係為期幾多年嘅？
你可以第一次可以攞到1年嘅簽證嘅，咁然之後你就第二次你就可以去延長咯，延長多1年，係啦。哦，咁延長多1年係要再重新一個手續嘅，重新嘅手續嘅。咁第一次簽證嘅時候咧，就需要有3份文件啦。咁第一份文件咧就係你個申請表，第二份文件咧佢係叫一個計劃預定書，即係未來你呢1年咧你打算係做啲乜嘢咯，你要話俾佢知。咁然後仲有一份文件就係你嗰個資金嘅證明啦。咁就係你個銀行戶口，你好簡單俾個月結單，你有嗰個銀碼就得㗎啦。咁樣好似喺你哋續證嘅時候發生咗啲小插曲。係第二次嘅時候咧，咁因為我哋本身以為咧係續簽嚟嘅，咁我哋就翻香港，因為我嗰陣時第一次做嘅時候係喺香港個簽證中心度做嘅呢個簽證，咁我就諗住係續簽啊嘛，咁我就諗住翻去簽證中心嗰度做，咁但係佢同我講唔係喎，你呢個唔係續簽，你呢個叫延長個簽證，延長個簽證咧，你又如果你翻日本又非法本入各局嗰度做啦，咁我就上網睇下有啲咩資料，咁都係佢話俾我知就係都係第一次嗰份申請表啦，都係未來嗰一年嘅續簽之後嗰一年嘅計劃預定啦，咁多咗一份嘢嘅咧，就係咩咧？就係話佢話要叫做個你應該係去年你做咗啲咩嘅回顧嘅一個書啊，咁我就諗緊乜嘢叫去年嘅回顧書咧？你嘅日記係啦，我就開心係我嘅日記咁樣，咁我第一次去嘅時候就好簡單交咗一份咧。嚟緊嗰年會做啲咩啦？咁樣我就唔知係咩嚟嘛，咁我就冇準備嗰份嘢啦。咁我就諗住去交啦。跟住之後咧，咁點知咧？你交簽證嘅時候咧 ，reception 咧佢會 screen 咗你啲文件齊唔齊，佢先會幫你交。咁佢就話：咦，你好似漏咗份嘢喎。唔齊。其實咧，我留意到佢又真係冇話想要你一個咩書，因為呢個日記冇好明確。係啦，但係你需要嘅就係你要有一個整合，你呢1年嚟做過啲咩？咁我哋可能嘗試過就係咧，我哋打出嚟啦。呢1年有啲咩準備過？喂，做咗啲咩做過？經歷過，例如去過咩？去有啲當我哋講就聽 talk 啦，即係展銷會咁樣，可能日文個名唔同。咁去過參與過，例如有時去問我哋本身公司想去做唔同生意嘅，問嘅一啲批發嘅，例如電郵啊等等。原來最後係知道要去整合出嚟，甚至可能係你同佢傾個生意啦，係需要大家交換卡片嘅一個卡片。都需要遞上去俾佢審批嘅，因為當初咧，我哋唔係好知要交啲咩文件，咁又時間又好緊迫啦，因為我哋本身翻咗香港啦，咁我個證又到期，我真係得翻可能10日嘅時間，我就一定要去續啦。仲要唔續，仲要係連住嘅地方都冇埋。係啦，我唔續嘅話咧，我又交唔到我新嘅，因為我銀行戶口啊、電話啊、住址啊，全部都係靠我個在留卡，我續唔到嘅時候，我就全部嘢都。即係要遷出啊咁樣，咁好搞笑，佢哋會催你嘅，即係我哋手機郵局銀行啊 Mercari 佢會話：喂，你在留卡到期咯喎。例如第一撳錢可能即係出唔到金，第二就係可能用都未必有得用，即係雖然我哋冇過咗期，係啦，但係有好多信息會彈出嚟。係啦，咁我就好慌張啦咁樣，因為我好多計劃進行緊，如果我又冇咗電話，又冇咗住址，又冇咗我個銀行卡，咁我好多嘢都做唔到噶嘛，咁跟住我就即刻大家揾 Anthony 同埋阿 Yan 啦，咁後尾咧就大家研究下啦，因為我哋個簽證係好新嘅，其實可能大家都唔係好知點樣去續啦，咁研究咗一輪之後就，原來嗰份表係，原來嗰個文件係意思係話即係 Anthony 同阿 Yan 就幫我哋整合咗，咦，去年係做過啲咩嘅，咁我哋就列翻晒出嚟啦，揾翻真係有啲相啊，真係有啲文件係去 support 翻咁樣咯，咁我哋就。其實我哋都係第一次接觸呢個簽證，因為聽到你哋咁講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嘗試下啦。其實我哋都未必好肯定呢樣嘢係一定幫到你哋嘅。但係最後一個希望仲係禮拜6日嚟嘅喎，係咪啊？係啊，即係嘗試下，好似我哋平時做簽證寫個 proposal 咁樣，交過去睇下佢收唔收先啦。收咗嘅話，起碼第一步都安心咗先啦。因為我嗰陣時好無助嘅，我諗緊，哎呀弊啦！如果我係咁。睇啲文件，如果我交咗，我失敗咗個簽證嘅時候，會唔會影響到我之後嘅一啲其他簽證嘅申請咧？咁我好擔心啦。咁我就諗緊，不如唔好搞咁多啦，唔好續啦咁樣。搞呢個簽證，即係始終喺唔係香港，喺其他地方用其他嘅語言，即係你就個無助感係原來即係你唔識嗰個語言，或者加上即係我哋冇做簽證嘅經驗咁。你整合嗰樣嘢，原來都係可能係你哋有簽證經驗底下，你先會幫到我哋去整合到一份
係佢哋而家即係最後係 OK 啦，續簽到嘅文件咯。係因為原來想像比我即係真係最後交嗰一沓嘢係比我想象中係多好多嘅，因為多好多 supporting 嘅一啲文件啊。即係我哋有經歷過，但係原來嗰啲文件係有啲你即係好似頭先講卡片為例，唔知原來可能你哋提醒我話啊，將我哋之前見過嘅人嘅卡片都唔該擺埋落去。我哋係唔知道嘅，咁啊，例如我哋去咗展銷會，攞過啲 leaflet 喎。係啊，原來嗰份我哋好在有 keep，原來係真係要。即係對於你哋嚟講，呢啲係日常生活嘅工作嘅一部分，原來就係要睇到咁細緻。係啦，原來係要咁細緻嘅，係啦。咁搞掂咗，交咗之後，佢幾耐可以批到你嘅申請？真係好快，係2個禮拜嘅啫。2個禮拜就搞掂咗啦。係啦。每日都好緊張，簽唔簽到咧？咁樣跟住就日日都會 check 嗰個，一朝早起身就出去 check 信箱。之後就見到佢終於都寄翻張卡俾我，叫我去攞，即係跟住就俾錢啦，好開心啦，續證啦咁樣。咁而家成功續簽咗啦，咁就嚟緊就接埋阿 Austin 一齊過嚟，就接埋隻貓仔過嚟係咪啊？搬屋開始你哋嘅新生活啦。咁其實如果對你嚟講，你覺得你呢個未來人嘅簽證同埋經營管理嘅簽證，覺得最大嘅分別啊，或者對你嚟講係邊樣會覺得方便啲咧？如果我再做多次嘅話，我都係會選擇做咗個未來人簽證嚟咗先，因為我覺得感受咗住咗1年啦。經歷咗一啲咁多，即係呢1年之後，我就發現好適合，即係個彈性好大嘅。因為即係我都提及過啦，就係你想讀書嘅話，又可以讀書，但係又唔需要話，因為你讀書簽證你有好多限制嘅，即係你可能返工每個禮拜只可以一定嘅28個鐘。係啦，到啦。或者你突然間唔讀都唔得咧，係咪啊？係你突然間唔讀嘅話，咁你個在留卡又會冇咗噶咯喎。咁如果你個資金，因為經營管理簽證咧，你要個資金要有500萬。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咧，如果係一個啱啱畢業啦，你5年之內啦，咁你又想體驗下日本嘅生活適唔適合你，但係你又想彈性大啲，又想真係做到嘢，甚至係探索一下有冇機會創業。咁我覺得呢個簽證係好適合咯，即係資金又唔會話需要好多啦。或者而家即係我哋香港人成日都好講嗰啲移民、移居、旅居，咁有好多唔同嘅 stage 啦。我只係覺得咧用 J 翻嘅簽證係一個好 officially，咁你真係有嘢申請底下嘅旅居。咁但係咧，如果你係用緊經營管理簽證嘅話，其實嗰個決心咧，同埋你本身想嚟移居嘅決心係大啲嘅。係啦，因為當然即係我哋唔係講移民啊，係之後嗰啲嘢啦，即係用移居嚟講，因為你嚟得用經營管理簽證，好似你起動資金要500萬啦，加上係你必須要開公司嚟 J 翻係冇話必須要去開公司呢件事㗎嘛，咁所以變相咁嘅話就係你想嚟移居嗰個決心或者你呢個想法係要有嘅底下，你就係會用經營管理簽證咯。所以而家你嘅決心就生活咗1年嘅時候都 OK 嘅。即係佢又好有幸申請到呢個簽證，咁我又有機會可以陪住佢就體驗過日本嘅生活多一啲，之後就發現其實係都好適合我哋可以繼續嘗試，就下一步就移居過嚟。互相鼓勵、互相支持啦。咁嚟緊你哋開咗公司就係諗住一齊共同喺呢間公司度努力發展。俾時間你介紹下你哋自己公司或者你將來嘅展望。我哋就其實咧，我分享多少少背景啦。咁我哋本身喺香港就係做其他行業嘅。咁我哋現時喺日本咧就係做一啲貿易嘅行業啦，特別可能係出口貿易方面嘅。咁而出口貿易又出口啲乜嘢咧？就係比較多可能一啲動漫啊，而家好興嘅卡牌啦，Pokemon 卡啊等等嘅嘢啦。咁點解我哋會做呢一個行業咧？其實就主要係即係日本文化。坦白講，我哋由細到大最接觸得多嘅，即係無論可能你音樂啊、動漫呢啲，即係男女仔都好啦，走唔甩㗎啦。咁變相就係我覺得呢一度嗰個市場係好大，甚至係由呢度個市場拓展到去海外啊、去國際，都絕對有佢一定嘅市場喺度咯。係啦，咁所以我哋就加上我哋自己本身都對佢哋有認知，即係係啦，有中意啦，咁就都嘗試過。即係我哋慢慢去同唔同嘅人去商談啊等等，都發現原來係可行嘅喎，呢件事係啦，咁我哋就繼續努力去做呢件事啦。係啊。咁而家喺日本呢度生活咗1年啦，有冇覺得可能除咗工作或者生活上面啊，你覺得遇到一啲因為你係外國人嘅一啲嘅困難咧？首先咧即係當然我哋有時上網睇唔同評論，即係都會
可能一定會有一個資訊嘅啦，就係講日本人有機會好排外嘅。咁本身當然我哋未嚟到住，會有一定嘅擔憂。但係嚟到住，坦白講咧，我自己其實係完全覺得好似係冇存在過嘅呢件事。即係某程度上嚟講，就係如果例如即係我舉個例子啦，即係平時我日常生活啊、食飯咁，即係當然我日文而家都唔係好精通嘅，但係我就冇乜感受到話可能啲人會唔願意同我溝通或者成啦。但係即係你話會唔會可能有啲反應係即係佢哋顯露咗唔中意啊或者性咧？其實我覺得冇乜特別嘅。但係你話可能可能你出街，我講緊廣東話咁啊，你會 feel 到佢望一望你喎，咁好正常。我相信如果你喺香港喺條街聽到日文、聽到韓文，你都望一望佢，係好合理嘅。其實我諗可能成個社會氣氛啦，因為就算你話政府部門，佢嘅 backup 都好多噶嘛。一見到我哋上區域所，外國人攞部翻譯機出嚟先，係咪啊？所以我諗喺生活方面，如果相比起10幾20年前嘅日本，其實而家已經好歡迎外國人㗎啦。困難有嘅，我反而翻去自己度，我就覺得咧，因為移居過嚟一段時間咧，就始終都有即係思鄉嘅問題。咁我會好掛住香港嘅嘢食啊，例如嘢食講唔晒啦，嗰啲燒味、咖喱啊，係啊，魚蛋燒啊，係啊，飲茶啊等等，全部都好掛住，因為好搞笑嘅即係我哋講咗好多過嚟嘅方便啦，講少少唔方便啦，即係有好多朋友仔話過嚟旅行，或者有時我同朋友仔即係訴苦咁講話，哎呀，其實好似日本冇乜特別好食喎，或者咩？佢話點會啊？你嚟旅行餐餐都正。佢哋真係唔了解啊！係啦，首先我哋嚟到就唔係當我哋唔係嚟旅行，我哋嚟住。咁變相就係呢一度咧，即係我覺得香港好就係佢嘅嘢食個種類好多嘅，係啦。即係當然自己可能食慣咗港式嘅料理啦，甚至有時我哋周圍都有啲例如泰國嘢啊等等。呢度唔係冇，但係呢度可能係變咗日式泰國料理，係啦。咁甚至係本身日本料理嚟講，即係我成日都同佢做一個比喻，我話啊，你嚟到就係茶餐廳就係吉野家，就係松屋，就係等等啦，唔同。但係香港茶餐廳係五花八門嘅，乜嘢都有得食嘅。係啊，個餐牌已經係係啊。所以即係你話，即係如果嗰啲係叫平民啦，即係我哋40-50蚊港幣去食一餐飯嗰啲嘢食嘅時候，你咁比下去咧，我覺得呢個位香港係贏嘅，係啦。真係美食天堂。係啦，係啊，真係香港係會掛住好多嘅嘢食咯。係咁，如果俾你有咩建議俾一啲可能好似你哋咁嘅情況嘅年青人，如果真係想用呢個 J-FINE 呢個未來人嘅簽證過嚟日本嘅話，你有咩係咯提議啊建議俾佢咧？有咩建議？我諗可能其實一嚟到嘅時候咧，你做每一樣嘢你都要自己有個記錄咯，即係你係認真咁樣去做。因為我相信就算你去任何地方都好，就算你留喺香港繼續生活都好，你應該都係即係自己有啲計劃啊，有啲記錄啊，咁樣都係一件好嘅事。即係你可以睇翻過往做咗啲乜嘢，係對你未來嗰個發展去諗翻係會好咯。即係其實因為我覺得即係點樣可以 prove 到佢會繼續去俾個簽證你，就係你真係有認真咁樣有心留喺度，係建立自己嘅事業又好，建立自己嘅生活又好咁樣咯。係啦，咁就有個記錄。因為呢個簽證其實最主要佢係希望揾一啲未來嘅棟梁。我覺得如果即係俾建議想用呢個簽證嚟嘅人，就係佢哋要諗清楚自己係。即係想嚟旅居之餘，唔係話真係可能係租個民宿嚟2-3個月，體驗一啲好表面嘅文化，係實質上係你會去商談到唔同嘅生意又好啦，可能係體驗到返工又好啦，等等。主要呢兩個啦，因為你話如果講讀書嚟講，咁真係有讀書簽證嘅存在嘛。但係我哋都會，因為我哋曾經都有去過上日文堂嘅，咁。因為呢度始終一定要識日文同埋係啦，有一定嘅程度，咁會幫助到你好多唔同嘅生活係啦。咁而本身如果可能加上，因為我唔知道好多而家年輕人都會有啲即係例如係 freelance 啊等等啦。咁變相就係而家我覺得用 J-FINE 呢個簽證係比較多機會，你每一樣嘢都有機會去嘗試咯，係正統地嘗試嘅，係啦。再去諗，即係你因為你試晒啦嘛，咁你就知道邊條路最適合我自己啦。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佢最彈性同埋
最好嘅位。就算要翻轉頭嘅2年之後嘅話，個成本都唔需要太多。係啦，即係你喺度有認真生活嘅話，咁我就算我呢年我覺得我都覺得日本唔係咁適合我，我都係翻香港。咁但係你都會有個好靚嘅，有履歷嘅，有個履歷我喺日本係有生活得咁精彩喎咁樣。或者俾你做得到咯，因為好似話有其他簽證有其他嘅限制，即係例如開公司又好，翻工時數又好。咁你呢個簽證其實理論上係冇一個限制，係你要可以做啲乜嘢噶嘛。今日咧真係好多謝 Catherine 同埋 Austin 啦，因為咧呢個簽證咧其實我哋上網可以揾到嘅資料咧就官方嘅就一定係好正統嘅嘢，但係好多細節咧再想問下其他人有冇辦過呢個簽證，其實真係唔多。係啊，所以都好多謝你哋咁慷慨咁樣分享呢個簽證同埋你哋嘅心得俾我哋啦。咁如果日後大家對呢個動漫有興趣嘅話咧，認住佢哋呢兩位啦。係啊，同埋我嘅經營管理簽證都係你哋幫我做，係做得十分之好。然後成件事係即係聽翻你哋講，我個簽證係好快嘅。係啊，呢件事我覺得十分之好，因為我自己即係等好似佢咁等簽證，其實擔心噶嘛。係啊，因為始終吸唔吸引係人哋嘅事，但係即係而本身同你哋商談嘅過程當中，除咗放心之外，到最後而家我係 OK 啦，咁係啦，太好啦。其實其中一個原因都係因為你哋有整理。係啊，所以啲嘢乾乾淨淨啊嗰啲，其實大家都係互相配合啦。好多謝兩位，好啦，多謝晒，拜拜。